所以我哋嘅幸福或者我哋開心快活嘅人生呢，唔係在於我哋能唔能夠達成我哋最大嘅心願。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快活人生。聽日呢就係大年初一，咁我喺呢度呢都預祝大家新嘅一年馬到功成，樣樣如意，快活開心，幸福美滿。我相信好多朋友喺新年嘅時候都會聽到好多祝福嘅語句，甚至我哋都會講好多呢類嘅說話。所以今集咧短短地，我就想講一個關於幸福嘅課題。不過收睇今集嘅時候咧，最好就係能夠有一個地方你可以坐低落嚟，有張紙有支筆，咁就會更加理想。因為今集我唔想講太多嘅道理，想用短短一個小嘅練習，等大家能夠收到一份感到幸福快樂嘅禮物。嗱，點解要用紙筆呢？因為都需要大家寫低一啲嘢。因為如果你唔寫嘅話呢，嗰個效果呢就會打咗折扣嘅。咁你預備好未呢？如果你仲未預備好嘅話，咁不妨暫停咗落嚟，去揾咗支筆先。假設大家都預備好啦，因為呢個小練習呢，只係需要大家回答兩個問題嘅啫。嗱，首先第一個問題呢，就係請你寫低喺生活中覺得理所當然嘅幸福有啲乜嘢。譬如話，我可以呼吸空氣啦，我可以行啦，可以走啦，我可以飲水啦，我可以食一啲我中意食嘅嘢啦，我心臟可以跳動啦，等等呢一啲啊，盡量去寫。大家可以暫停落嚟1分鐘，寫低你覺得生活中覺得理所當然嘅幸福係乜嘢。A few minutes later， 好啦，寫低咗之後呢，咁我哋就嚟回答第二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請你寫低你覺得呢一生人你最大嘅心願係乜嘢？啊，一生人最大嘅心願係乜嘢？可以係美滿嘅婚姻啊，中六合彩啊，住大屋啊，等等呢啲嚇，最大嘅心願。好啦，寫好啦嘛。嗱，寫好咗之後呢，我就要問你啦。假如你交出第一個問題當中所寫到嘅其中3個你覺得理所當然嘅幸福，我就幫你實現第二個問題嘅最大嘅心願嘅時候，你會用邊3樣嘢嚟到去交換呢？我相信呢，就算有朋友能夠揀到1樣或者2樣都好咧，你好難揀齊3樣嘢嚟到交換你最大嘅心願。所以我哋嘅幸福或者我哋開心快活嘅人生呢，唔係在於我哋能唔能夠達成我哋最大嘅心願，而幸福嘅生活其實本身我哋而家已經擁有咗，只不過我哋忽略咗，我哋將我哋嗰個焦點完全擺晒喺我哋還未得到嘅嗰個所謂嘅心願上高，而忘卻或者忽略咗我哋其實而家已經係活喺一個幸福嘅生活裏邊。所以我哋話開心快活或者幸福嘅人生，唔在於我哋達成咗啲乜嘢，而活在當下嘅意思，亦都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其實係去尋找翻我哋而家已經擁有咗嘅幸福，我哋珍惜佢，我哋為到我哋能夠擁有當下我哋嘅幸福嘅事件嚟到去感恩，我哋就必然能夠過一個幸福快活嘅人生。唔知你做完呢個練習之後，你有啲乜嘢啟發？嗱，你記住，我哋唔係話我哋放棄我哋嗰個心願，只不過我哋唔係喺一個貧乏焦慮嘅狀態底下去追求一個未達成嘅心願，而係感恩快樂，享受住我哋當下嘅幸福，而嚟到去追求我哋嘅夢想。咁都祝願各位朋友喺新嘅一年都能夠過一個美滿、幸福、快活、開心嘅馬年。今集嘅內容就到呢一度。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請你喺下低按讚、訂閱、留言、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我哋下集再見，拜拜。